細到大都有睇住個舞火龍，咁輪到我嘅時間我都覺得好開心，咁有得參與啦，咁大家都係嚟趁下熱鬧，同埋我哋中秋節咧，梗係要迎月、賞月同追月㗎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喺呢個咁嘅香港嘅地方嚟到有得玩火龍嘅時間，一定要參與啦。龍尾，或者龍尾嘅。龍尾有什麼難度啊？如果你龍頭嗰啲咧就喺向住前，龍尾咧向後行嘅，咁就比較難啲啦，即係好容易棘到啦，或者撲親嘅，係啦，所以比較難少少，所以要玩咗幾年先可以玩龍尾嘅，係啦。我哋覺得有內地嘅遊客嚟到，佢哋都可以睇到我哋呢度即係保存緊龍的傳人嘅傳統啦。咁我哋覺得係好開心㗎。咁我哋都好想多啲外地嘅朋友落到嚟，可以參與埋。如果有機會可以喺內地都做埋同樣嘅嘢啦，即係喺廣州啊，或者去到北京啊，喺萬里長城舞個火龍就會最好啦，就會好燦爛啦。